各位好，自由行今次嚟到歡樂海岸，去到小米買下一啲家庭電器，嚟到呢間國產潮牌服裝店買翻幾款最新嘅潮流服飾，再試下兩間中餐廳嘅唔同抵食套餐，行埋盒馬先生攞盡政府消費補貼，一齊入嚟食玩買啦！睇之前可以先訂閱我嘅頻道，如果能夠讚好同埋分享俾你哋有需要嘅朋友就更加好啦。好啦，我哋立即去片。今次嘅地點咧，主要就喺深圳灣公園嘅。嚟呢一個站咧，最方便就喺深圳灣口岸搭地鐵過嚟，轉一次線就可以過到嚟，大概26分鐘。如果喺福田口岸咧，就要轉2次線，大概33分鐘先過到嚟嘅。出咗閘咧，我哋去 E 出口嗰度出，就會嚟到歡樂海岸。因為嚟到咧都中午時分，所以咧我哋就去食咗飯先。沿住外圍向前行咧，大概行5分鐘左右，就要到達今次嘅餐廳華苑1號。餐廳咧面積唔算大，我哋早嚟到，所以咧就唔使等位。除咗大廳之外咧，亦都有幾間客房嘅。樓底咧都幾高，空間感咧都幾大嘅。呢間餐廳本身都有啲即製點心，不過價錢咧就真係唔算平。我見到大家嚟食咧，最主要都係食佢呢一個套餐嘅。呢個套餐咧已經包埋茶位，非常之划算。可以喺大眾點評或者美團咧都揾到呢一個嘅套餐。我當日買咧係151蚊。先嚟一份脆皮 BB 鴿，因為呢度啲嘢食咧全部都即嚟即做，所以都要等一啲時間。但係呢個脆皮 BB 鴿咧真係非常之嫩滑，食得出咧係新鮮嘅，唔係翻炸嘅。之後其他點心咧都全部一次過上晒台，一共有8樣咁多啊！首先就有金筍流沙包、華苑蝦餃、白灼時蔬、皮蛋瘦肉粥、手工青團、百合醬蒸鳳爪同埋桂林牛肉腸粉。呢個蝦餃個皮咧夠晒薄，同埋細細粒，可以一啖一口。雖然裏邊咧冇筍粒，但係都有幾隻蝦肉嘅。呢個腸粉咧雖然包得唔係幾好，啲牛肉咧就跌晒喺下邊，但係食得出個腸粉咧都幾滑嘅。食呢個金筍流沙包嘅時候咧，真係要好小心，因為佢嘅流沙咧真係非常之熱，所以建議最好攤凍啲嚟食，就唔怕辣親個口啦。另外個餐咧仲有一款楊枝甘露作為甜品嘅，唔係太甜，我覺得咧都幾好食。如果打卡咧，仲送牛奶布甸。呢個牛奶布甸咧比頭先個楊枝甘露更加凍啊！奶味都幾濃郁，有興趣咧真係要收藏打卡試下。食完呢個人均50蚊嘅中式套餐之後咧，我哋就周圍行下。我咧就本身想買翻個小米嘅充電寶，所以咧就嚟呢間小米店嗰度睇下。開頭咧以為去錯咗汽車鋪頭，因為呢度咧展示咗4-5部汽車喺度售賣緊。我睇中呢款充電寶咧，容量係2萬嘅，價錢咧係269蚊，比隔離呢一款咧多100蚊。但係咧就多1倍電力。呢一款電池咧有3C 認證同埋 QR code 可以上到飛機，同埋可以快速充電，所以咧我都買咗一個。之後屋企人發覺呢支按摩槍咧都幾好，呢一支咧就會發熱嘅添。跟住咧仲買埋呢個按摩頸枕，所以我哋一次過咧就買咗4樣嘢啦。如果想試下呢度啲產品咧，一定要俾咗錢先會拆俾你哋試嘅。但係如果有問題咧，都可以即場換嘅。咁我哋只好俾咗錢先啦。俾完錢之後咧，我哋就坐埋一邊，逐件產品拆嚟試下。首先咧就測試下呢個充電寶有冇電，插唔插到電嘅。好，冇問題。之後咧就試埋另外一支按摩槍。我哋最後咧就買咗支唔會發熱嘅按摩槍。佢唔會發熱，但係力度咧都一樣嘅，價錢仲平少少添。職員就建議我哋用呢個按摩槍咧就唔好用太耐，同埋用之前咧記得睇說明書先。而用呢個頸枕咧都有3樣嘢要注意嘅。第一就係用嘅時候咧，千祈唔可以帶頸鏈。第一次用咧就建議用輕柔模式先，同埋每次使用咧最好唔好超過10分鐘。鎖緊前面嘅扣咧就可以用噶啦。呢個頸枕咧仲有發熱嘅功能，所以冬天用咧可能更加舒服啊。職員最後咧仲包翻晒幫我哋入盒添，非常之好服務啊。之後咧我哋就離開，行前少少去到呢間叫做 HEA 嘅潮流服飾產品店睇下。呢間鋪頭咧仲要係旗艦店添，因為近來推出咗119.8全場孩童衫任揀1件嘅優惠，
所以我哋咧就入去睇下啦。未睇佢啲衫之前咧，已經俾佢其他嘅貨品吸引咗我啊！因為除咗衫之外咧，呢間仲有玩具同埋唔少模型公仔可以睇下，睇到啱咧，仲可以買翻件翻去添。呢幾個字咧就係佢嘅品牌口號啦。因為有2層啊，所以我哋咧先由2樓睇起。呢間鋪頭咧以醒獅品牌為佢哋嘅 logo， 所以好多件衫咧都會有呢個醒獅嘅圖案嘅。佢近來咧仲同 IT 有聯名合作，推出咗好多唔同款嘅熱賣產品添。呢度咧除咗有好多款大人啱着嘅衣物之外咧，就連小朋友嘅衫咧都有得揀，款式咧都幾新穎㗎。有啲款式咧唔同顏色，感覺已經好唔同。呢度啲衫咧原價要400幾500蚊嘅，而家統一都係100幾蚊嘅價錢，都幾抵買。就連鞋咧都係同一個價格，款式咧都唔係太差。揀好晒想要嘅款式，再查一次有冇問題，之後咧就可以埋單俾錢啦。買完嘢之後咧，我哋就去食下午茶。我哋嚟到呢間叫做野妹火鍋嘅餐廳，因為當日嘅朝頭早喺大眾點評仲抽到呢個免費嘅下午茶套餐。呢個下午茶咧仲可以喺餐廳入邊食添。食之前咧就去到收銀嗰度核銷一下。本來蛋糕咧係6選1嘅，但係淨係賣剩 Tiramisu 呢一隻款式。個餐咧仲有一杯嘅布打檸檬茶。呢個 Tiramisu 都幾好食，仲有少少酒香添。之後咧我哋就打車去呢一個叫做歡樂時光嘅商場行下。呢個商場咧香港人比較少去嘅。我哋嚟嘅原因咧係因為呢度有間盒馬先生。因為皇庭廣場嗰間盒馬先生咧實在太多人啦，呢間人流咧就少好多，同埋又近地鐵站，所以可以喺呢度咧慢慢咁樣揀下嘢。近來咧仲推出咗一個叫做199蚊減35蚊嘅優惠，所以我哋都把握今次嘅機會買到成車都係啊！呢度商場咧都有唔少食肆嘅，我哋今次咧就試下呢間叫做素朴湯陽嘅餐廳。雖然係用素字行頭，但係呢間餐廳咧就唔係淨係食素嘅。所以我哋今次就喺大眾點評揀咗呢款養肝排毒嘅4人餐試下，價錢咧就係368蚊。呢度係主打飲靚湯嘅，所以嚟緊呢4碗湯咧都係唔同款，有元貝涼瓜排骨湯、養肝草石斛豬骨湯、霸王花養肺湯，最後就係五指毛肚海底椰豬骨湯。第一味餸有薑葱醬沙巴魚肚。另外呢一味咧就係鐵板谷治牛板腱。另外呢一味餸咧嚟到已經出晒煙嘅，就係富貴薑焗黃花魚、生炒廣東菜心。最後呢一味咧就係老陳皮欖角蒸排骨，同埋3碗白飯。呢個魚肚細細粒咧都幾好嚼嘅，口感咧都幾爽口。有啲人咧會覺得佢比較韌。呢個牛板腱咬落去咧唔韌嘅，染埋呢啲調味粉咧就更加好食。呢款黃花魚嘅肉咧就比較散嘅，但係呢一款煎焗嘅方法令到佢鹹鹹香香，都幾好味道。因為啲排骨咧想快啲蒸熟，所以咧都切得比較細粒，加埋有少少欖角嘅香味，所以呢個排骨咧都幾好食。好啦，今次嘅分享就到呢度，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